981啊，中心 chat room 有人留言嚇，咁佢話都揸咗成年咯，佢25蚊有貨嘅，佢見到中心都跌咗咁多，應唔應該而家先放喎？佢又問。嗱，琴日個消息就我覺得有啲得意嘅，因為某程度上啦，你可以話啦，佢即係好似話美國嗰邊加大佢嗰啲制裁嘅力度咧，就應該我印象中係琴日定前日已經有呢啲消息噶啦。咁但係我估計係琴日先再有一下即係好大嘅下跌，應該都同翻就係話。可能因為生物科技嗰邊有一啲即係生物科技股嗰扎有啲消息有啲嘅相關係，咁先買落去啦。如果你本身你話有貨嘅呢一隻，反而我覺得啦，都仲可以考慮一下揸住佢先嘅，因為其實我覺得芯片類板塊始終你真係間唔時都有啲叫割擦嘅消息，要撐一撐佢嘅。咁所以按道理你有貨又唔怕揸住先嘅，但係彈翻上去都可能要減一減磅噶啦，因為始終嗱，其實中心咧個問題係點咩？係咩咧？可能未必，即係你話業務上嗰度又應該有啲叫國策嘅支持啦。但係問題係佢自己內部自己自身嘅，你見之前嘅時間咁多高管都叫係離任咧，咁對於佢個公司個發展係有影響嘅。咁所以變咗我對佢睇法就比較上係審慎啲咯。即係純粹你要睇佢彈咧，都係睇佢純粹因為啲政策嘅因素，可能有啲支持咁樣嘅嘢。咁但係呢一隻如果有彈嘅話，都要減一啲，都要減一減貨嘅。